有冇諗過我哋嘅人生可能已經俾慢性毒藥侵蝕緊？每日瞓醒，你會覺得仲係好攰，好唔開心，但係又唔知點解喎。有三樣毒藥，其實日日喺度靜靜咁毒害緊我哋。今日就嚟傾下呢三種毒藥，我哋點樣去擺脫佢哋嘅控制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V。我哋嘅人生呢就好似一個長跑咁，想跑得輕鬆啲，跑得開心啲，但係有時有啲負擔呢，唔知點解不經不覺就孭咗上身，日積月累就會覺得唞唔到氣，做人好辛苦。今日就想同大家傾下呢個毒害我哋人生嘅三件事。第一個毒藥就係你應該有樓有車先至算成功。你應該喺30歲之前呢就結婚生仔啦。你應該揾一份穩定嘅工作。你應該孝順父母。你應該為子女犧牲。呢啲你應該嘅說話，大家可能都聽唔少啦。有一啲嚟自父母啦，有一啲嚟自我哋嘅朋友啦，有一啲嚟自社會嘅。但係最恐怖嘅係咩啊？係我哋將呢一啲你應該內化咗，變成咗自己內心入邊嘅批判聲音，變成咗我應該。大家都有聽過張學友嗰首《我應該》啦，裏面都好多我應該咁，我應該咁。我有個朋友咧，喺30歲生日嘅時候咧，成晚都心情好低落。我問佢做咩事啦，佢話佢而家未結婚啦，未有樓啦，份工又唔係咁好，就覺得自己好失敗。我問佢，邊個話30歲一定要做晒呢啲嘢先至叫成功㗎？佢答唔出，因為呢啲標準都唔係佢自己諗嘅，而係吸收咗社會俾佢嘅你應該，然後用嚟懲罰自己。你應該最大嘅問題就係無視咗每一個人嘅獨特性。每一個人有唔同嘅性格，唔同嘅價值觀，唔同嘅能力，亦都係嚟自唔同嘅背景。點會有一套放諸四海皆準嘅人生標準呢？諗翻下喺我哋生活入邊有幾多你應該係支配緊你嘅選擇？例如你為咗迎合咗你應該有一份穩定嘅工作，所以放棄咗自己真正熱愛嘅，或者係自己嘅理想。你為咗你應該有樓啦，所以就日日 OT， 少咗陪屋企人。你為咗你應該結婚㗎啦，就同一個其實唔係好啱嘅人結婚，結果咧就搞到兩個都唔開心。更諷刺嘅係，就算你做齊呢啲你應該，你都未必會開心㗎喎，因為呢啲你應該唔係為你度身訂造㗎嘛，唔係從你嘅快樂出發，而係為咗滿足社會嘅期望同埋標準。呢啲你應該往往唔係真係為咗我哋好，而係為咗方便社會去歸類你啦，控制你啦。你應該聽話，你應該犧牲自己，你應該以家庭為重。呢啲你應該有幾多真係為你設想呢？定係要我哋就範呢？亞里士多德講過，人生最終嘅價值係覺醒同埋思考嘅能力，而唔係只係為咗生存。或者我哋每個人都可以將呢一句說話咧放喺我哋人生道路上面。要擺脫你應該呢一個毒藥咧，第一件事就係覺察。每當出現你應該點點嘅時候，我哋就停一停，諗一諗，呢一個應該喺邊度嚟㗎？係咪真係我想要呢？
重新定義自己想要嘅嘢，問下自己，如果冇咗任何限制，我想點樣生活呢？我重視啲乜？我有啲咩天賦，或者有咩興趣呢？然後根據自己嘅答案去建立自己嘅人生方向，而唔係盲目咁跟隨人哋嘅你應該。第三步係學下分辨呢個應該係真係有利於你成長啊，定係只係社會加諸於我哋嘅枷鎖。例如你應該尊重人，呢個呢就係亦對我哋對人哋都有好處嘅。但係你應該喺某個年齡結婚呢，就未必適合所有人啦。當你逐漸擺脫咗你應該呢一個束縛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自己有好多選擇，好多可能性，而且呢啲選擇都係基於你嘅真實同埋你嘅價值觀，而唔係為咗滿足其他人嘅期望嘅。第二樣嘅毒藥就係受害者心態。受害者心態簡單嚟講，就係將自己嘅人生問題歸咎喺外在嘅因素，覺得自己係受害者，冇能力去改變現狀㗎喇。我之所以升唔到職咧，係因為上司偏心咯。之所以咧我儲唔到錢咧，冇錢咧，係因為經濟差咯。我嘅感情失敗咧，係因為我遇到呢個渣男渣女咯。我工作上冇成就，係因為我生得唔靚咯。我減唔到肥，係因為我基因唔好嘛。呢啲說話聽落好似好有道理，而且有部分呢可能係真實嘅。但係受害者心態嘅問題係，當你將所有嘅責任向外在推嘅時候，你就會放棄咗改變嘅可能性。我有個中學同學咧，佢成日話自己嘅學歷咧唔高，係因為佢屋企窮啦，冇錢俾佢讀一間好嘅學校啦，冇錢俾佢入大學啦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但係佢將呢一個受害者身份變成咗佢身份認同。30年嚟，佢喺呢一個解釋裏面咧，就唔做其他嘢啦，從來冇諗過咧有其他方法去提升自己嘅。相反，另外一個出身更加差嘅同學，雖然咧佢就覺得自己都係唔好運噶啦，但係佢冇停留喺受害者嘅角色，一面打工，一面進修，搵機會實習，慢慢咧就爬咗上去啦。佢冇否認自己嘅起跑線咧係低咗啲嘅，但係佢冇俾呢一個身份去框住自己。受害者心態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會令到你嘅生活產生一種無力感。當你相信自己咧係呢個環境嘅受害者咧，你就唔會嘗試改變啦，因為點都冇用噶啦。久而久之，你就會越嚟越消極啦，越嚟越被動，等待其他人去拯救你，或者等待環境嘅改變啦。呢種無力感咧，會令到我哋嘅生活質素大幅下降。受害者心態之所以咁有毒咧，係因為佢會令到你覺得自己冇能力、冇責任，亦都冇必要去改變呢個現狀。長遠嚟講，呢個心態會令到你失去咗改變嘅動力，甚至影響你嘅自尊心。因為當你覺得自己冇能力去控制自己嘅人生嘅時候，你嘅自我價值都會受損嘅。重點係，就算你真係經歷過一啲唔公平嘅對待，或者確實係有一啲環境因素影響咗你，但係你仲係有能力決定自己點樣回應呢啲挑戰㗎嘛？點樣去擺脫受害者心態呢？首先，無論發生乜嘢事，你對自己嘅反應都係有選擇權嘅。你控制唔到發生嘅事，但係你控制到自己點樣回應。有句說話講得好好嘅，生活嘅美好唔係在於佢冇風暴，而係你學識喺風暴中跳舞。呢句說話唔係叫你無視現實嘅困難，而係提醒你，即使喺最難嘅環境入邊，你都可以有選擇嘅自由嘅。
第二步就係將焦點咧由點解我咁慘轉移去我而家可以點做。每當你發現自己陷入受害者心態，就問自己啦，而家呢個處境我仲有乜嘢可以選擇呢？我可以點樣喺呢個情況下做到啲乜嘢呢？最後就區分事實同埋你對事實嘅解讀。例如我失業係一個事實啦，但係我失業證明我係失敗者啦，呢個就係解讀啦，而且係一個有害嘅解讀。當你能夠區分呢兩樣嘢咧，你就會發現自己有能力去改變自己嘅解讀啦，從而之後咧就可以改變自己嘅感受同埋行動。建立支持網絡都好重要嘅，身邊有人鼓勵你啦，支持你啦，相信你嘅人咧就會有大大提升走出受害者心態嘅能力。如果你身邊都係一啲成日怨天尤人啦，你都會被影響嘅。相反，你身邊有樂觀啦、積極啦、有行動力嘅人咧，你都會慢慢被感染嘅。第三樣毒藥咧就係自以為是啦。自以為是聽落好似一啲好自大嘅人，係咪？但係其實自以為是唔一定好明顯嘅，佢可能好隱蔽，甚至咧連你自己都意識唔到嘅。自以為是嘅核心咧就係覺得自己嘅諗法啦、做法啦、價值觀都係啱嘅、最好嘅。自以為是係會令到我哋咧封閉自己嘅思想啦，拒絕新嘅可能性啦，拒絕承認自己可能有錯嘅。我認為呢個方法最好噶啦，唔使考慮其他嘢啦。我梗係知道佢點樣諗啦，唔使問佢啦。我嘅價值觀一定係啱嘅，其他人嘅諗法咧好奇怪。我梗係知道啦，我做咗呢行咁多年，所有嘢我都好清楚噶。呢啲諗法咧就係自以為是嘅心態啦。自以為是嘅心態咧會令到你停滯不前。當你覺得你知道晒所有嘅嘢啦，你就會停止學習啦，唔會再探索，唔會再成長。你嘅知識同技能就會停滯喺一個點，而世界咧係不斷向前嘅。特別喺呢個資訊爆炸嘅時代，科技急速發展嘅時代，自以為是嘅心態咧會令到你追唔上潮流啦。你諗下，曾經叱咤風雲嘅一啲大公司，佢哋唔識得改變，最後咧就被新科技啦，或者係新嘅商業模式咧去取代咗。自以為是最大嘅傷害係令到你失去咗學習同埋成長嘅機會。當你覺得自己乜都知、乜都啱，你就唔會去聽人講啦，唔會去問問題啦，唔會去探索新嘅可能性啦。你嘅世界會越嚟越狹窄，思想會越嚟越僵化，同人嘅關係亦都會越嚟越疏離。我有個朋友咧，經常開口傷害人嘅。我曾經提醒過佢傾偈嘅時候、講嘢嘅時候諗一諗，佢就答我啦：真朋友係唔需要諗嘅，我當佢真朋友，所以我咪講真話咯。我覺得呢個先係啱嘅，咁先至可以表現我嘅真誠同埋坦白啊嘛。但係佢誤解咗一個重點，真朋友當然可以講真話、講事實啦，但唔係將自己嘅判斷啦、感受同價值觀當成事實嘅。事實係客觀有據、有據有理嘅存在嘅。例如佢遲到咗3分鐘，呢個係事實。但係佢遲到咗3分鐘代表唔尊重我，呢個就唔係事實啦，而係你嘅解讀同判斷。當我哋將事實加入咗自己嘅判斷、感受同埋價值觀嘅時候，我哋就係將呢啲客觀嘅事實轉化成咗主觀嘅觀點同埋意見。呢啲觀點同意見呢，往往就帶有情緒啦、批判啦，所以好容易傷害其他人。但係佢由於混合咗事實、
講嘅人呢，可能就會覺得自己喺度講緊事實，就更加覺得自己冇錯，唔肯去檢討，結果呢，就越嚟越多人討厭佢啦。點樣擺脫呢啲自以為是呢？培養謙卑嘅心態，承認自己嘅知識同埋理解呢都好有限嘅。每當你覺得你好肯定嘅時候，停一停，諗一諗，我有冇可能錯呢？我有冇嘢諗漏咗呢？蘇格拉底有一句名言：我唯一知道嘅就係我一無所知。呢個就係謙卑嘅精髓。當你明白到你所知嘅只係喺呢個大海裏面一滴水嘅咋，你就會更加開放去接受唔同嘅意見同埋唔同嘅可能性。學習真正嘅聆聽，而唔係等對方講完呢就去反駁。聆聽唔係回應，而係為咗理解。當你真正明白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經歷，有自己嘅價值觀同處境，你就會發現呢個世界原來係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去睇同一件事。盲人摸象嘅故事可能大家都聽過啦。喺故事裏面呢，每一個人摸到嘅大象都係真實嘅感受嚟嘅，但係只係部分嘅真相。但係如果我哋謙虛啲，肯去聽其他人嘅體驗，我哋先至可以拼湊出更加完整嘅畫面。主動去尋求唔同嘅意見，睇下書啦，睇下文章啦，同唔同背景或者唔同世代嘅人交流啦，甚至刻意去接觸一啲同你意見唔同嘅人，喺過程中可能會唔係好舒服嘅，但係正正就係呢啲唔舒服呢，就會令到你嘅思想更加豐富，更加深刻。我哋每個人都會有盲點嘅，都會有偏見。通過定期嘅反思呢，我哋可以逐漸咁意識到自己嘅盲點啦，從而修正諗法呢同埋做法嘅。講完呢3個毒藥呢，點樣去影響我哋嘅人生啦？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可以活得輕鬆啲啊！首先，擺脫你應該嘅枷鎖，建立屬於自己嘅人生目標。根據自己嘅價值觀同埋熱情去生活，而唔係盲目咁樣跟從社會嘅期望。告別受害者心態，承認自己對自己嘅反應呢係有選擇權嘅，專注喺自己可以控制嘅嘢上面，而唔係將精力放喺怨天尤人。最後，放低自以為是，保持開放嘅心態。願意聆聽唔同嘅聲音，願意承認自己可能有錯，願意喺唔同嘅處境裏面學習成長。呢啲改變呢，唔會一朝一夕就做到嘅，但係只要你一直覺察咧，願意一步一步去改變，你會發現人生原來可以輕鬆好多，開心好多。最後我想講，人生本嚟就係一個不斷學習嘅過程啦。我哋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嘅盲點啦，都會有唔完美嘅地方啦。重要嘅係我哋願唔願意去覺察，願唔願意去改變，願唔願意去成長。希望大家都可以擺脫呢3樣毒藥，活出更加精彩、更加真實、更加快樂嘅人生。多謝你嘅收睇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